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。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我覺得係健康，其實都真係健康嘅咖喱忌廉青口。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其實點解我話健康呢？你一路睇條片嗰陣時，你就會發現呢個都係，嗰個都係叫健康。嗱，其實咧食一啲適當嘅脂肪，例如牛油啊，或者係忌廉嘅話，其實對身體咧都 OK 嘅。你唔係日日一樽牛油成杯忌廉咁飲啊嘛，係咪先？同埋咧都好過一啲咧，即係人造嘅嘢，即係譬如話代糖啊之類咁樣嘅嘢咯。所以其實千祈唔好一嘢見到牛油咧就哇死啦你咁樣，唔係嘅。有陣時牛油咧仲好過咧某啲植物油㗎吓。OK， 我哋開始咯。首先咧，今日咧我哋揾到一啲哇喺空運新鮮嘅青口喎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啲青口咧我哋要處理嘅，因為嚟嗰陣時咧佢係成包包住有埋啲海水喺入面㗎。於是乎，我哋首先沖咗佢先。嗱，我已經係沖咗㗎啦。咁啊，但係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就係要幫佢搣鬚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呢啲青口咧本身係有啲咁樣嘅鬚喺度。咁你要咧搣佢哋出嚟嘅。咁你揸住咧，咁樣搣，咁佢就走咗啦。呢啲咧都要整走嘅。OK， 咁咧就整好一個啦。咁呢啲擺喺度先啦。如此類推，繼續咯。你見到呢啲，哇，好多啊，好多啊。呢一個。呢個唔得啦，已經嗱，你見唔見到啊？真係新鮮啦，醜樣啊！俾你見到啊，呢啲唔掂嘅 ，very good， 仲好啊！俾你見到呢啲咁樣嘅嘢，好啦，再搣咯，千祈唔好介意醜樣啊、核突啊，所以咧你一定要咧，如果係新鮮嘅青口咧，你係要做呢樣嘢嘅。咁有陣時咧，你會喺超市咧見到一啲即係雪藏嗰啲半煮熟嘅青口咧，係嗰啲係方便好多，但係咧唔好食㗎。真係唔好食嘅，所以咧買一啲新鮮嘅青口，寧願咧自己喺度做啲咁樣嘅清潔嘅步驟啊，咁樣咧你出嚟嘅青口咧就真係好食好多嘅嚇。繼續做咯噃，好啦，嗱，我已經係整到一半啦嚇。嗱，其實咧去處理新鮮嘅青口咧都有啲嘢要注意嘅嚇。除咗頭先咧我哋掹鬚啊，整咗啲簡單嘢之外咧嚇，仲有嘅就係咧。你到咁上下，譬如話掹咗啲鬚啦，呢一度掹鬚 ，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咧呢一度咧仲有啲一點點嘅黐住喺個殼上面嘅嘢咧，我哋要整走嘅喎。咁我哋咧就用一個百潔布咧，可以去擦一擦佢。咁當然呢個百潔布係乾淨㗎啦，擦一擦佢就係咁啦。見唔見到頭先嗰啲冇咗啦？咁跟住咧呢度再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方便快捷啲嘅方法去做 ，OK。有啲咧就未必擦得甩嘅，但係唔使擔心 ，OK 都 OK 嘅。好啦，擦走咗佢先喎，因為呢啲咧仲要沖水嘅 ，OK。好啦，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冇講到嘅咧，就係頭先有一啲青口咧，我都特登留翻。咦，佢去邊啊？唔通我已經好乖咁揀走晒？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好啦，你見到我咧手指喺度彈下彈下，做乜嘢咧？嗱，我哋用呢一個先啦。呢一個青口咧，佢咧咪開咗少少嘅，你彈下佢咧。睇下佢會唔會閂埋嗱？你見到啊？你彈下佢咧，無啦啦咧，佢自己會閂埋㗎啦。見唔見到個口啊？已經閂埋咗咯喎，即係話咧，佢係未死，係新鮮㗎啦。所以咧，你每逢去揾一啲新鮮嘅青口嗰陣時咧，一定要做呢樣嘢。OK， 你彈咗佢之後，如果佢咧唔合埋嘅話咧，千祈唔好食，劈咗佢。OK， 即係話咧，因為佢係死咗啦已經。知唔知啊 ？All right， 咁我哋繼續咧就去掹鬚啦，掹咗鬚啦，跟住再去擦啦，呢個都好乾淨啦。再去彈嘅 ，OK， 呢一個咧就係處理呢個新鮮青口嗰陣時要注意嘅嘢咯噃 ，OK。咁呢一個當然我哋做完之後咧係會再去沖水嘅 ，All right， 繼續。好啦，清洗完畢啦，咁啊呢一撥青口咧都非常之新鮮。開頭揾一個爛嗰個啦，同埋兩個已經係麻麻地嘅抌咗之外咧，全部咧都合埋晒嘴啦。咁啊，即係話佢哋係生喵喵嘅。OK， 清洗完呢個青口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咧放落雪櫃先，千祈咧唔好放落冰格啊嚇，放落雪櫃先。但係我哋都唔會放太耐嘅，因為咧好快咧就可以煮噶啦。放咗雪櫃先，而家咧就處理少少材料啦。咁啊有呢個乾葱啦，同埋蒜頭嘅。咁我哋咧
好簡單地處理嘅乾葱咧就係切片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咧你係可以切粒嘅，不過咧對於我嚟講，切片係快好多。於是乎，我切片。好，蒜頭都係啦，唔係，擺翻呢個先，切片就係咁啦。可以埋爐頭煮嘅啦噃。好啦，咁啊開始煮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揾一個煲咧係要有蓋嘅嚇 ，all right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第一樣嘢要加嘅咧就係呢一個白酒 white wine，OK。咁我哋揾一個咧 dry 啲嘅 white wine 啊嚇，咁啊然後咧再加啲咁多咧水嘅，煮咗先，冚翻佢。咁啊，我哋揀呢一個 dry 嘅 white wine 點解咧？因為越 dry 嘅 white wine 咧，咁啊就係越少糖分㗎嚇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用呢個 dry white wine 呢個味道喺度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冇呢個糖分，所以係 very good 㗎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第一樣嘢要做嘅咧，其實咧我哋要煮一煮嗰啲青口先嘅，因為咧我哋想佢擘翻大個嘴啊 ，OK？咁於是乎我哋就用呢個白酒啦，加少水啦，咁我哋咧就一陣咧倒嗰個青口落去啦。即係呢個步驟咧，知道邊啲係 OK， 邊啲係唔 OK 嘅。因為咧，除咗你烤佢好啦，佢合埋口之外咧，你都要煮咗咁上下，佢開口咧先叫做 OK 嘅噃。所以咧有陣時處理呢啲 shellfish 類啊，即係貝殼類嘅海鮮啦嚇，都係要有呢啲咁樣嘅tips 要留意下咁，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煮嘅話咧，記住呢啲 tips 啦。咁啊，但係你話覺得好煩嘅話，咁你就 miss 咗啲好好味嘅嘢咯，就係咁咯。OK， 好，開把抽氣扇先。好啦，話咁快咧就已經滾咗㗎啦嗰啲。OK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將我哋頭先嗰啲青口咧就可以咧放落去啦，冚蓋，跟住3分鐘 ，OK， 用呢一個咧中火去煮一煮佢 ，OK， 等一等啦。好啦，嗱，你煮到咁上下咧，你會見到咧佢有啲嘢衝出嚟嘅，冇問題噶，正常噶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煮到咁上下咧，我哋係要熬下佢嘅，係會有少少污糟噶啦個爐頭，冇辦法啦，抹翻啦陣 ，OK， 熬下佢就等佢咧即係開下啦下個青口。好啦，完咯喎。咁跟住咧，你要預備啲乜嘢咧？你要預備一個筲箕啦，同埋一個兜，因為咧我哋會裝翻嗰啲汁液落去嘅。好，熄火，開嚟望下啦噃。哇 ，happy 啊 ，OK， 跟住全兜嘢倒晒落去。我哋咧其實都要睇下邊啲咧真係冇開到啊個口。如果佢真係冇開到嘅話咧，譬如話呢一個爭少少咧都 OK， 其實佢都開咗啦。如果嗰啲咧冇開到口嗰啲咧，我哋就真係唔好要啦嚇。咁多位 ，all right。呢個時間就係用嚟 check 嘅，喂 ，OK 啦 ，good， 將呢一個咧擺埋一二邊，我哋用翻頭先個兜去煮嗰個其他嘅汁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咧個兜咧有少少污糟啦，咁我哋咧輕輕抹一抹佢就得噶啦 ，OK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開翻呢一個中大火啦，然後咧就落呢一個無鹽牛油啦，等佢溶咗先。頭先我咪同大家講咧，抹一抹個鍋就 OK 嘅，因為咧我哋想有翻咧嗰啲青口嘅嗰啲海水味、嗰啲鮮味咧喺嗰個煲入面。OK， 呢個咧步驟其實都緊要㗎嚇，我哋唔想拎走任何值得保留嘅嘢。好，起泡之後乾葱，大啲個抽氣先。好啦，你見到佢開始有少少透明嘅時候咧，可以落你嘅蒜片啦。好。個蒜片咧，大概落咗15秒之後咧，落你嘅咖喱粉咯喎。留意啦，如果咧你覺得咦個火好似猛得滯喎，咁你可以較細啲，中火都 OK 嘅。跟住忌廉，然後未完嘅喎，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剩翻嗰啲煮青口嗰啲水啊，繼續倒埋落去。哇！而家咧你就要煮滾佢啦。咁煮之前啊，當然咧就要做少少調味啦，落啲鹽啦。跟住咧落呢一個黑胡椒，搞一搞佢，試下味先。good， 正啊！好啦，咁你見到咧滾咯噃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放翻我哋啲青口啦。哇，開心開心！然後咧冚佢中火，哇，做咩事啊 ？Sorry， 中火1分鐘，跟住咧上碟也得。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，好開心啊！哇，誒睇唔到喎，呢度
正唔正？哦 ，very nice。我咧就咁用手食算啦。揭開咗之後，新鮮嘅青口咧係唔同啲嘅，鮮好多，好味好多。不妨咧跟我呢個食譜試下嚇。派嫂咧好中意食呢一個嘅，所以咧今集當送俾佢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嗱，翻俾派嫂啦。